波並唔一定係圓嘅，羽毛球就係一種三尖八角嘅波。相傳2000年前由東方傳去印度，再由印度傳去英國，最後成為奧運項目。佢嘅特性係速度快、變化大。如果一唔小心，就算領先都會一敗塗地。但係如果能夠把握到嘅話，就算落後都可以反敗為勝。正所謂英雄莫問出處，呢度每一位運動員都曾經試過成功，試過失敗，試過成功再失敗，先至行到嚟呢一度。就好似我哋見到嘅呢位運動員，咪睇佢有型有格。其實昨日嘅佢就好似一嚿廢物一樣，肥腫難分，冤崩難酬。我喊你啊！呢個人做下嘢入嚟瞓覺都得㗎，佢嚟啊！快啲啊！俾你大佬睇到你係死啊！如果我係你阿媽，我真係打死你！你個歐皇泥歐冰口啊！限你做嘢先上村啊！晚晚唔曾試都俾你歐皇泥谷死咯！7次啦！睇我咪嗱好冷時，着咁多衣裳做咩啊？佢喺阿哥嘅盤菜店裏面，由朝俾人鬧到晚，有邊個會估到？其實喺10年之前，佢都係一個連續7屆冠軍嘅羽毛球天后呢。只可惜佢嘅脾氣暴躁，生性兇殘。喺比賽途中，唔單止將佢嘅助理鬧到狗血淋頭，仲竟然誤傷佢自己嘅隊友。起身啦，都唔使打啦，咁而家點打？最後仲用球拍嚟棒打對手，落得被羽毛球總會終生停賽。正所謂人衰行路打倒褪，吳九秀衰到貼地嘅時候，竟然俾佢撞到以前嘅救仇人，亦即係俾佢恰到上心口嘅助理。今日佢已經係新一屆嘅冠軍。大家，吳九秀10年前女單總冠軍吳九秀。如果唔係得佢當年嚴格嘅訓練，要我日日幫佢執波，我邊有今日啊？呢個獎佢都有份嘅，俾啲掌聲佢。好啲喎，有練嘢喎，我肯定你有練波。不如咁咧，打翻上嚟，打翻場，打翻場。做乜嘢而家？你老味好型啊！哎呀！打死你啊！打死你啊！打死我啊！你做咩要撳住我啊？喺呢一刻，就算連自己最親嘅大佬都冇辦法理解佢嘅痛苦。但係命運往往就係耐人尋味。喺吳九秀萬念俱灰，而則即刻死咗佢嘅嗰一剎那，竟然俾佢遇上一個改變佢一生嘅天外異象。
想報警啊！有人追殺我，呢度係元朗赤鹿尾村一間叫做同學會嘅羽毛球社。喂，球拍係我嚟打波。小姐，你話你見到一嚿好似羽毛球咁嘅隕石撞落嚟，跟住有外星人出嚟追你，去到羽毛球社。不過我哋喺現場冇任何發現，但係我哋 check 到間學校咧係你屋企物業，係你阿哥吳九俊同你阿叔吳勁水嘅喎，仲租咗俾一個叫劉丹嘅人，佢哋冇話你知咩？我點知我阿哥同阿叔租咗間屋俾邊個啊？你知唔知你哋租咗個地方俾個咩人？係10年前殺人唔眨眼嘅賊王劉丹。今朝北角一間金行被多名持槍匪徒打劫，奪去近500萬現金同大量金飾。匪徒逃走時同警方放火，導致多人死傷。呢段由市民拍到嘅片段，可以睇到遇劫金行門外嘅情況，仲聽到一啲槍聲。警方喺記者會之後公布以下通緝人士：林超，身高約1.73米，中等身材，膚色蒼白，特徵係左手因為同警方駁火，曾經被手榴彈炸斷，換上銀鈎，懷疑因為心理扭曲而導致情緒不穩。馬坤，身高約1.75米。身形健碩，曾因槍傷而導致視力出現問題，情緒極度不穩，有嚴重暴力傾向。主犯劉丹，身高約1.78米，皮膚黝黑，曾懷疑策劃同參與多單械劫案，係組織裏面嘅主腦人物。已經落晒㗎啦，要放你走。劉丹，唔好以為出咗冊就可以再犯事，我一樣會再拉你。
嚟做乜鬼啊？搞到上柴崗。好咩啊你？我哋搞埋手續啊！哦，你唔好咁串，我會夾實你嘅。俾你走。死乞衣啊！做到咁好威啊！我問你喺度做乜嘢啊？走啦！究竟真係有隕石撞落嚟啊，定抑或係阿秀佢個幻覺呢？嗰個究竟係乞衣定係外星人？阿秀冇辦法知道，佢只係知道喺呢一刻，佢嘅心裏邊撻着咗一啲嘢。做咩啊？哥啊，我今日見到粒嘢啊！我見到個天好似有粒羽毛球咁嘅隕石跌落嚟，上天俾啟示我啊！我想打翻波。唔使驚，我同你混排好啦。嗰個劉丹，呢啲佢咩料啊？你阿叔問都唔問，就租咗你太爺嗰間學校俾人，拉去合約取頭，唔可以隨便趕人走啊！辦交羽毛球會，想掩人耳目，其實想打劫我哋條村就真豬口人。你就係唔好搞咁多嘢啦！啊，啦好簡單，你去學校嗰度睇下乜嘢嘢，跌到佢啲真係唔係搞羽毛球會呢，就報警，趕佢走。你識打波噶嘛？嗱，萬一有乜嘢嘢，你咪話佢哋球會打波咯，咁咪跌到係咪鬼頭鬼腦啦？到時搵個命人陪你去啊，冇事嘅。我唔去啊！邊條山路嚟行下？大佬，仲有件。咦，你就係哥講嗰個猛人啊？係啊，我幾十歲邊識咁多嘢啊！我今次俾你累死啊！兄弟，阿撐，喺你3代度啊，丹哥。槍啊！冇啊！喂，助聽器真係神神地嘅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你知啦，以前我哋出嚟跑江湖，唔多唔少都有損傷嘅。等我嚟介紹，今日就係我劉丹羽毛球會招募會員嘅一日。呢兩位就係我哋教練，阿坤同阿超，佢兩個都係心地善良嘅教練嚟嘅。雖然得你兩個學員參與，仲有我哋。原來今日係招募日啊！係啊！哇，咁好啊，帶咁多人嚟撐場，歡迎！唔使歡迎啦，我又唔係嚟參加招募嘅。
今日我哋就諗住嚟開個 party， 同埋喊你哋伴奏嘅。我咧就係執中成立嘅正武體育館嘅創辦人。你哋呢頭咧係我老子嘅，佢唔地你啲阿 Sir 租俾你，我地喎。你哋冚唪唥賊嚟噶嘛？誒，以前就係，而家我哋改過自身噶啦。呢度咁近我屋企，你哋一定係嚟爆我嘅。阿哥點先？死背啦！而家我哋正規運動員。屁！你哋識打波？你哋邊個識打波嘅？喊佢出來啊！大師，算啦。其實大師都係我哋嘅教練嚟嘅，佢亦都係羽毛球壇曾經一個神話。佢係人稱羽魔職冠軍。20年前，佢係國家隊裏面嘅第1號種子球員。最走鬼做教練，你嘔乾淨先出嚟啦！識條撚打波咩？冚唪唥人都驚你，我唔驚㗎。你哋阿 Sir 打羽毛球最熟嘅行出嚟。咁好，我哋打雙打。去啦，輸咗我哋可以早啲翻屋企啦嘛。去啦！開波！努力！加油！努力！加油！你好緊張，唔使驚喎。我有一個大策，轉型成為一個成功嘅運動員，途中真係要犧牲好多嘢。能夠走到今日，唔係一件易嘅事。放心，相信我。定啲嚟，冇打啊！相信我。呢個我嚟，我嚟！擋啊嘛！唉，好悶啊！你開啦！
幾多歲？佢就係10年前香港羽毛球天后吳九秀啦。咁就可以打人㗎啦咩？我打！我咪講過，羽毛球拍係我嚟打波㗎。快啲拉住大哥，唔係實死人啊！你收點啊？好打！抄低你帶身份證未 Yes, madam。係邊個報警㗎？係我報緊我。佢眼鏡做咩？好，Madam，你睇下，佢哋搞到我嘅衣裳臭下坑，我要告到佢哋坐監。唔好再扮嘢啦 ，Madam，係佢打到佢咁嘅，唔怪我事㗎。你咪人嚟㗎？我唔係人，我係咩啊？抽油煙機啊？Madam，你唔孝順佢哋啦，佢哋賊來喎。嗱，我有10幾個良口市民喺度做證人㗎。嗱，醫生你咩唔睇啊？醫生。你咩身份冇問題？踎低。你都踎低啊？我都可以做證嘅。我哋頭先將成個過程拍低晒㗎啦。係啊，全部錄晒㗎啦。咁就實知邊個喐手打人先㗎啦。講完啦嘛，踎低啦！香爐灰，香爐灰，快啲，大佬，香爐灰。咩啊？香爐灰。唔該晒你哋。吳小姐嘛，我親眼目睹你精湛嘅球技，好厲害啊！做我哋教練啦，我哋參賽啊！唔好玩啦！你知嗰個大賽咩？嗰個叫5與倫比羽毛球電視大賽啊嘛。嗱，唔分你嘅背景同埋年紀，任何人都可以參加。所以我哋組織球隊就希望吸納多啲精英，然之後增強我哋嘅實力。你哋唔識打波嘅，玩完㗎啦！你都知咧，我哋唔會玩完㗎。我哋話俾人聽，我哋重新做人。究竟你邊句聽到，邊句聽唔到㗎？多謝晒，你肯做我哋教練，真係開心。聽日見啦，多謝教練。多謝教練。多謝晒，聽日見。多謝。我哋有運行啊！真係，咦？點啊？坤啊？少血啊？射緊落嚟。咁咪好咯。走啦！放佢知啦。好咯。咦，阿哥，呢度邊度嚟㗎？唉，你同你阿叔唔勁水嗰間古東組屋咯。你想話打波啊嘛？近我嚟啦。入嚟啊！好啊，入嚟。拉支長。你啊！介俾人啦，介俾人啦。佢就係你阿叔唔更水個仔，拉支長。啱啱喺化機飯來30零某經。喂，咁耐冇見，你個都男大個咗喎。來，過嚟坐。好啊，嚟咧。隨便坐。好啊，我個人就一心向佛，啲錢我睇得好淡嘅喎。你睇下條化骨龍，2500命呢咁。嗰個冇啖。係。嗰個係嗰個化骨龍嘅屍個化石嚟。哦，咁你好着襯。襯唔緊要啦。啲屎鬼佬睇唔起我哋啲中國人，又搶我哋啲嘢，我就豬精人嗨我唔起噶啦。跟住仲有財田，而家話同我搞大球場，咁我都睇好中國而家嘅羽毛球起步，我一定要大搞，爭翻歐係，打贏晒啲屎鬼佬。好，能係仔。仲有 band check，佢哋睇我唔起，佢哋日日喺我壁嘅學校附近夾住我啲寶貝，我預咗個後位俾你噶啦，妹。嗱，佢哋咁聽你講，你咪隨住教佢哋打波咯。呢支佛仔，我俾你擺喺佢哋嗰頭，當係敬命禮送俾佢哋。有咩依喐，我哋就屈佢哋偷嘢，拉晒班冚家請。成功之後，我哋個球會就由你哋做教練。我唔去啊！
嗰班人冇人性啊嘛，你都見到啦，又係我，次次都係我，你咁叻，你自己唔講。歡迎，烈隊歡迎！我嚟，歡迎你！我哋呢支錦旗特別為你精選嘅，做紀念嘅，嚟，坐啦，茶，飲茶啊，教練。難得你專程嚟做我哋教練，其實我哋嘅人咧睇落好兇殘，其實心地善良，係咪啊？其實我哋仲有一位大師喺嗰邊，我希望你同佢攜手合作，我哋就相得益彰。啊，我都帶咗啲禮物嚟啊，少少心意啊。呢個送俾你嘅。立鴨啊！呢個送俾你，呢個俾你。多謝。個發公仔未攞。啊，係。哇，咩嚟㗎？黑人嚟㗎喎，會唔會長一啲咧？男人長啊，好啦，唔通短咩？送埋個發公仔啦。喂，咩都睇唔到喎！啊！見到你死鬼老母，我話咩都睇唔到啊！咪好咯，算咩死鬼佬？呢個係美國 NASA 航天科技設計嘅高頻率輔助聆聽器。喂，我真係搞佢又冇聲喎。對唔住啊！而家真係。大佬，點解大佬？好似大佬，有冇搞錯啊？咪玩嘢啊！送埋垃圾俾我哋。走啊！嚇！我叫你走啊 ！Coffee or tea？ 好，教練。你做咩事走啊，教練？超！喂，九哥你喺度嘅？邊度搞咩呢排？打羽毛球啊！羽毛球啱我，羽毛球 call 我啊！喂，走啊！會嚟啊！哎呀，我喺邊度踢過冚家鏟嘅循環，唔好喐手啊！唔好喐手啊！唔好喐手啊！喂，唔好放！哇！唔好喐手啊！唔好喐手啊！唔好喐手啊！喂，阿超定手啊！唔好打！嘢嚟啦！唔好打！唔會。唔會。頭先喺屋企後花園見到幾個人鬼頭鬼相，一追出嚟就走啦。我都跌係呢啲噶啦，真係俾我見到你同幾個人接應係嘛？我哋冇接應任何人。如果我哋有咩做錯嘅，我等下帶齊家珍嚟啄你個冚家鏟。偏偏教授啊，能係啊！對唔住，冇事。放書啦！冇打！搞法收唔到科噶喎，陣間搞到啲警察嚟啊！怕咩啫？我咁多陣人隨之。
我咪應承咗你，幫你擺個佛公仔落佢度咯，到時咪唔使搞咁大單嘢啊，都可以拉到人啦。喂，好計喎！我差啲唔記得咗隻佛公仔添。有你嚟，呢條嘅牛嚟天收佢啊！我哋斯文人唔好同佢計，你睇路啊！我哋走。邊個大哥？行開！我叫你唔好喐手啊嘛！我哋放監咪講過啲咩啊？我哋3個要重新做人啊！你咁都唔忍得，你走啊！咁係咪日日都俾人踩上心口，俾人打都唔還拖啊？咁我唔玩咯。講少句啦，跛佬，大哥。搞到咁樣，我覺得我都有啲責任嘅。唔關你事啊！單哥同阿超瞓醒就冇嘢啊！我哋3個僆仔嘅時候識噶啦，我哋乜都冇，冇錢冇老豆冇老母，所以對廣告唔會俾人蝦嘅。單哥最好打，最惡，所以叫我打劫我去啦。之後喺監獄裏面識到大師，大師以前係國家隊球員嚟嘅，不過唔知幾時飲酒飲到而家咁。大師成日同丹哥講，羽毛球精妙之處就係嗰一下，千祈唔好放棄，唔好怕自己輸緊幾多分，就呢1分開始，係咁追，係咁追，一定可以反敗為勝。但係最好笑咧，佢自己做唔到喎。其實我哋個個都做唔到。飲啤酒啊！哇，九哥，頭先咁樣走咗去啊？頭先唔好意思啊，你俾人執劑嚇。以前都幫我頂過刀啊！超，以前嘅世界幾好啊！大家有膽有力，乜都有得搞。唉，而家個世界唔同晒啦。嚟啦，我戒煙啦。嗱，唔好話有好嘢唔介紹俾啲兄弟。嗱，首先咧就喺啲土豪村度搵啲水腳，跟住又過大海，嗱，搞單大嘢，又冇你點得咧？喂，飲啊！飲。誒，阿妹。咁躁動，嚟借廁所啊？俾翻你啊！咁你真係唔幫手啫？佢哋真係想打波㗎，你唔好搞人啦！你又唔識打羽毛球。我唔識，你只睇我唔起。係你睇人哋唔起啊！我頭先你叫我罰我哋，你咪咁講喎。我唔識打，我能嗌佢哋得啊！憑重金禮聘錢個自考個教練嚟訓你我，拼鬧鬧地同我上去打隻飛機落來。之前係我對你哋幾個有啲誤會，依家我決定做你哋嘅教練。
你嘅助聽器，呢個你近視眼鏡，今次一定唔會出事噶啦。咁我咧，琴晚咪叫你早啲瞓咯，而家先起身。sorry 啊，丹哥。你都有嘅，呢一隻係你新嘅手。而家我哋正式訓練，跟我跑。快啲啊！哇！呢個婆跑咁快啊！阿婆跑得快，屎忽多條街。咁我就用呢一個圓周運動嘅程式咧嚟解釋俾你聽。N2等於羽毛球嘅重量 ，V2等於飛出速度。2、1，วิ่ง啊！喂，過去打邊爐啊，教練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我喺度教波，你打邊爐。到晒，呢個出嚟。Good morning, class. Good morning, class. Stay behind the yellow line. But today is a good day to train. Come here. Over here. You. Cut it. Come on. Say cut it. I said cut it! Not like this! I have a dream. This world is already full of troublesome potassium. Too many condoms, tourism, the pendulum, and aluminium. Let me show you why! 你哋平時話我講嘢難明啊嘛，大師呢一套講法係要將我嘅理論融入去你哋嘅理解入面。佢即係話要用膊頭帶動手踭，手踭帶動手腕揮落去。咁我哋死廢佬，你唔斬我斬！我而家話我唔斬豬啊，我斬你啊！斬你嚟！你哋唔劈，等我嚟。我嚟。膊頭帶動手踭，手踭帶動手腕。嚟啊！大家一齊做啊！膊頭帶動手踭，手踭帶動手腕。膊頭帶動手踭，手踭帶動手腕。膊頭帶動手踭，手踭帶動手腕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圓周運動嘅理念啊！膊頭帶動手踭，手踭帶動手腕。膊頭帶動手踭，手踭帶動手腕。喂，幾多嚟啊？好嘢啊！帶動手踭，手踭帶動手腕。膊頭帶動手踭，手踭帶動手腕。辛苦啦，教練。點解我哋係咪練得唔錯啊？老實講啊，你哋底子太差，點練都唔係幾好嘅。要從頭嚟過，會花好多時間。咁大劑，點解你要揀打羽毛球啊？點解你要揀一樣自己唔得嘅嘢咧？咁你又點解會打返羽毛球啊？我有原因㗎，因為有一次我見到嚿隕石，好似羽毛球咁樣嘅，跟住有個外星人追我去到球社，我就遇到你哋啦。我覺得係個天俾啟示我嘅，要我再打羽毛球。乞衣當外星人都唔關事。其實隕石又好，外星人又好，只不過係揾個理由俾自己做翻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唔一定所有嘅嘢都有充分嘅理由。人去到個階段嘅時候，就需要改變。其實我覺得，越係做得唔叻，越俾人笑，就越係要做。蛋哥，喂，
你唔好搞大師喎！呢啲揾啲咁嘅醉貓嚟教波唔掂嘅，妹，我重金揾咗個教手嚟，你睇下，你掂唔掂佢係奶水啊？佢係以前俾你累到冇得打波嘅隊友啊，那係我教練。好耐冇見，我今日來係挑戰你嘅，你贏到我咪放咗佢咯。你唔識打，你問下佢啦。咁大風點打啊？我今日特別做咗一個剔球來，專係用嚟訓練我嘅球石，以報你打命之仇。塊命添，等你睇我唔起啊嗱！我嗱挑戰你哋1個月之後52輪比電視大賽，我乜叉都唔愛，我淨係要贏你班冚家鏟！哎呀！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個死醉貓瞓喺呢頭做咩嘢？跌親細路仔點算？喂！哇！你實咗啲乜嘢？你搞完未啊？搞完啊嘛！有你嚟！有你嚟！你咬到我成身都係，你冇搞錯啊！唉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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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俾路！咩啊？哎呀！哎呀！冇火啊！冇啊！做人點可以冇火啊？我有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幾點啊？6點啊！6點。6點。啊！你個冚家鏟攞煙食，係咪？我哋走。點解啫？叫你走就走啊！佢係高手嚟嘅，你唔會救佢嚟啊！快嘥死啊！點解老人家咁嘅辭職咁會點死？佢講中文喎，係咪醒翻啊？應該係瞓到咁晏啲。你講得啱，係時候改變。由聽日開始，我教你哋波。正所謂豬腰都係肉，你哋每個人都有自己身懷嘅絕技，只不過你自己唔知道。我戚冠軍今日就要打通你哋嘅經絡，特別請咗19區4大羽尖嚟做你哋嘅對手。正所謂欲窮千里目，更上一層樓。而家我哋上咗2層，一定大有收穫。啲嘢你要你把鬼咩？全班人嚟講，你係比較資質鈍少少，不如咁啦。
你唔好打啦！唉，你一個盲一個跛，唯有訓練你做佢對眼。每逢初一、15嗰度屋頂會走出一個阿婆，天體日光浴兼曬鮑魚，整你一招盲俠隱形波。你同我夾實佢，每個月個鮑魚有冇黑到，同埋幾多個頭？唔好打嘅意思就叫你策劃戰術，係出其不意嘅時候嚟一個穩手突擊。你幻想自己個波變到好大好大，喺個網前徐徐升起，不受控制，啷下啷下，然後咧你全力一推，勾嘢咁捽埋佢，捽到佢不能自拔。等佢一升起嘅時候，你就冚齊佢，呢就叫升波冚齊。點解你同佢哋個個都練嘢，係唔同我練波嘅咩？你波冇嘢，食你啲嘢，飛車你啊！你做乜阻住我唔俾我喐個醉貓咧？佢就係20年前響羽毛球界叱咤風雲嘅戚冠軍。佢當年就係被選入國家隊排名第5，有佢教波，你唔係贏硬嘅，你要開始特別訓練。進可攻時，退亦可守，水到渠成。不進則停，一切幻化皆空，消失風雨中。阿彌陀佛。大師，阿婆啊，6個頭啊，6個頭啊！喚醒你心裏邊嘅火種，就係喺你海底穴湧上嚟嘅一條毒蛇，控制住佢。但係唔俾佢控制你。正所謂種瓜得瓜，種豆得豆。佢再食糖咧，我就劉丹追勝。係咪教練啊？係啊。好攰啊！我知辛苦你㗎啦，辛苦晒啊！不過咁喎，出咗身汗，用晒啲力，進步就唔多。不過咁，如果比起以前咧，我個人咧實在咗好多。係啊，係好實在啊！你哋仲進步咗好多添。係。但係我就打唔返10年前1/3嘅水準，我嘥咗好多時間啊！無論歷盡幾次浪，無論受盡多少風霜，無論再要奮鬥幾次，才共你到得彼岸。
聽我講，我有晒諗法嘅。嗱，下個禮拜我哋過大海，你喺度，家人喺度，咁咪裏應外合咯。你冇你點得啊？等你啊嘛！速度、激情，一種無與倫比嘅運動，羽毛球，一個無與倫比嘅比賽。第一屆亞太區無與倫比混合團體追逐戰棋電視大獎賽，追逐你嘅夢想，你都可以稱霸世界。大師啊，聽日先比賽，今日帶我嚟做乜嘢啊？頭先比賽嘅監製打電話嚟，話我哋隊波好勁，特登咧約埋啲電視台嚟到訪問我哋，仲請我哋食飯。做咩唔搭的士啊？的士？澳門截到的士，星星都識坐大啲啊！喂啊，我行開搞啲嘢先。得㗎啦，你話你唔知我去邊啊？唔好失禮人啊！你好，醒定啊！伍羽倫比監製兼主持姚斌，戚冠軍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前國家隊代表兼越南羽毛球代表團重金禮聘助理客席體能訓練員。呢位一定係劉丹先生啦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劉丹先生你好。前蘇聯嘅火箭發射基地咧，我哋都曾經去參觀過。其實你哋資料咧，我已經完全睇過晒㗎啦。你哋全部都係由坐嚴監咧變成真正嘅運動員，好啱我哋嘅節目嘅風格。喺擊殺拉登嘅行動咧，我哋都曾經訓練過海豹突擊隊隊員打羽毛球。哦，呢單我都聽過。大家坐低先，大家隨便坐先。其實今日就好簡單嘅啫，希望大家可以喺比賽之前咧 relax 一下。甘迺迪總統咧就同尼克遜咧都嚟過我屋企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我哋飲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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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飲杯。我唔飲酒，不如你哋都唔好飲啦。阿強，係帶冠軍入去做個獨立訪問。知道。冠軍呢邊請，呢邊請。你哋隨便食啊！你哋隨便食，你哋隨便食。嚟飲杯，飲杯，飲杯，飲杯。頭先你去咗邊啊？哦，冇啊！頭先我見到有啲好好嘅球拍，咁我咪去每人買一個俾你咯。吳九秀，我細個就睇你打波㗎啦。我見到你同阿劉丹先生一齊，我諗你哋可歌可泣嘅奮鬥故事。我突然之間有個 idea，不如我哋加插少少，你哋揸住個球拍翩翩起舞。嗱，要嚟表達你哋嗰種合作無與倫比嘅感覺。跳舞，跳舞。嚟啊！跳！喂，做咩南哥唔錫翻佢嘅？丹哥，好似你話齋，唔知點解你會決定打羽毛球㗎？咁唔知點解我又咩嘅？你咧？你咩唔咩啊？
你搞咩啊？冇嘢㗎，冇嘢㗎，拍咗唔剪落去㗎。拍咩啊拍？我哋梗係打啲場拍嘢啊！喂，咁即係點啊？我淨係想打羽毛球。喂，哥啊，我而家喺澳門啊。我睇到廣告啦。嗱，聽日啲甚記，我唔想打。好啊，唔想打咪飯來啦。點解你唔鬧我嘅？你以前咩都唔做，淨係舊屎咁隨豬，贈一牛黃泥，嗱咪好啦。你唔同口啦。你做咩我都支持你喎。你唔想打？你飯來，我聽你吃飯。你想打，我擔凳仔壓頭位。睇住你打，我唔攞阿妹。今次你話事，唔好諗咁多呀。呢場比賽係為你自己打㗎。到咗。咩名啊？咩名啊？劉丹同好會。你唔齊人喎。啊，係啊，我哋爭一個，不過我哋應付得到㗎啦。唔得㗎喎，先生，我哋嘅規則係你唔齊人，我哋唔會俾你入去。小姐，嚟緊㗎啦！喂，我同你監製好熟㗎喎。唔係，我哋種子隊嚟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嗱，電視台嗰啲還電視台嗰啲啊，我嘅職責咧就喺度同你哋報名嘅啫。你哋唔齊人咧，我哋就唔會入。你講咩啊？嚇乜淨係負責報名啊？你冇咁衝動。你哋入睇先。咁算點啫？你有冇搞錯啫你啊？仲有我。好歡迎大家嚟到亞太區5羽輪比混合團體追逐賽。而家等我介紹一下比賽嘅規則。所謂5羽輪比，即係分成5場嘅晉級賽事。每場賽事每隊分別派出2名球員以雙打形式進行比賽。只要比賽途中任何一隊首先得到11分，雙方球隊就要必須進行換人，直至其中一隊得到21分勝出比賽為止。好啦。請大家以熱烈嘅掌聲迎接我哋嘅比賽正式開始！喂，收工！睇下梅打過啦喂！我來啊！係。喂，咁多位，今日就要話俾人聽，我哋有咩唔同，唔好理咁多啦，衝過去！你哋已經被警方包圍，立即放低武器，失利投降！放低武器！放低！失利投降！
球啊嚇，食得禾米多啊你都。簡直係不堪一擊啊！果然係真理必勝，都你奶，偷人當賊辦，之前都係個奶咧。我之前點地嘅呢？一個咁別開生面嘅入場方法，都係想搞氣氛啫。希望劉丹隊千祈唔好介意。係時候執起隻球拍，進入球場比賽啦！劉丹隊嚟啦！我哋俾熱烈嘅掌聲，劉丹隊！你哋嗰邊嘅水流如何咧？佢哋就係警察之友啦！俾啲掌聲！警察之友，不信啲。仲有第3隊超級種子隊，係由吳九祥太平紳士 JP 帶領嘅精武體育會，佢哋都係我哋今晚最大嘅贊助商。我哋俾啲熱烈嘅掌聲，歡迎佢哋出場。犀利啦！簡直精英雲集，勢均力敵，一定會有一番生死戰啊！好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！開波！正所謂有光明嘅地方就有黑暗，代表住正義聯盟嘅警察之友，即將要同邪惡嘅軸心劉丹同好會展開一場生死正邪之戰。加油啊！警察之友！發球為例。係啊，真係流嘅喎。使唔使轉成？照打女人。唔好亂，沉住氣，信自己，唔好俾人影響。你咁冷靜嘅？我冇開啊！咁黑發咁打？冇俾人騷擾，帶住啊！喂，快啲啊！打拉布啊！幾多點啊？喂，快啲啊！約咗人沖涼啊！喂！
丹能夠令阿秀冷靜，控制到個節奏。如果阿秀發揮到水準，贏梗。啲嘢掂啊！你哋聽手檔啊！嗰邊啊，盲佬！妖，盲咗人打波啊！戴副眼鏡先啦嘛，你哋。是咩？打好啲啦，唔好累埋我啊！搞錯啊！一個係盲嘅，一個係跛嘅。喂，幫我執翻個波啊！係咪打㗎？嚟啊！點解佢眯埋眼嘅？睇先，咪咪。坤眯埋雙眼，係因為佢企圖擾亂對方嘅注意力，免得俾人洞悉先機。而家超擘到對眼咁大，因為佢要暗中掌控全場，叫做聲東擊西。呢個係我哋嘅咪咪。
兩條廢柴摩擦出嚟嘅火花。拉帶啊！好快好快，唔該。經過連場激烈嘅賽事，由吳九祥太平紳士帶領嘅精武體育會已經以大義嘅姿態，差唔多冇失過一場，昂然進入總決賽。哎呀，求求其其，快啲試啦！嗱，打完先啦，難得嚟澳門，我哋今晚揼斜骨，聽，我哋揼斜骨，今晚你可以休息。而喺另一方面咧，劉丹隊亦都勢如破竹，已經連續3場晉級啦！只要贏多1場咧，就可以進入決賽啦！放翻低兩個瓶啦！大件事啊！大件事啊！今次真係大件事啊！我收到特別消息，我哋嘅贊助商兼我哋嘅種子隊吳九祥太平紳士 JP 屋企發生咗單大單嘢啊！有幾大單先？你睇下。各位觀眾，我係吳九祥。喺我比賽嘅途中，我屋企發生咗單夾案，損失慘重。而犯人，就喺呢個場館入界。以下呢個片係我奶媽阿平拍嘅，喺裏邊清楚見到劉丹、林超同埋馬坤呢3個人，成日喺我後院度鬼鬼祟祟。除嗰頭，我哋仲揾到一沓澳門金鋪嘅照片。所以佢哋根本係借打羽毛球為名，實情係想打劫。我已經報咗警備案，但係喺佢哋受到法律制裁之前，我要用我嘅球拍將佢哋一網打盡。今次真係仇人見面，分外眼紅啊！我睇咧今日嘅比賽一定更加推向白熱化啦！我都話你哋係賊來㗎。我打埋呢場比賽，一有證據就拉晒你哋。你有證據先好講啊！你過嚟澳門，原來同喪狗食大茶飯。你講咩啊？
我親眼見到佢 call 過你。仲有嗰次村嘅爆架，我哋俾人揼都係因為佢。你 keep 住同佢聯絡，你唔好打波啦。佢打劫啊！同你20幾年兄弟，你咁都唔信我？我信，佢打劫啊！當初打劫又係你教嘅，話打羽毛球又係你話嘅，點解我哋咁做啊？撐你啦！你而家叫我去打劫，好啊，會打劫啊！阿超啊，參加埋呢個九唔搭八比賽啊，又要上日要做 show，你估好過癮啊？又要俾人笑又要俾人噓，你問下佢啊？你問下佢信唔信㗎？講夠啦！邊啊？打劫啊！丹哥，你知唔知我同阿超嘅絕招練咗幾耐？我哋唔知咩中意唔中意，但我哋想改變啊！其實喪狗揾過我，嚟到呢一刻，你哋唔可以散嘅。丹哥，你未翻到？驚啊，照打得㗎。我平時咁俾啲心機打。一睇就知我哋呢邊冇人㗎喎。唉，啲交俾我都出去啦。搞啲啊，笠攬咁樣。聽。小心啲啊！First time in Macau? No. First time for me? Really? Yeah. I've noticed a problem already. What? You never get a taxi in this town. I mean, none. I'll stay in front of a hotel for 15 hours. Literally 15 hours. No taxis. I mean, you can get a hooker. Hookers everywhere. 佢哋好似喺度研究緊戰術啦，咁我哋點啊？見步行步啦。哦。好，嚟。單一唔喺度亂晒龍。喂，唔好病嘢喎！我冇打你逼劑喎，你唔使啱住逼劑喎，你逼劑冇事喎。咩事？打親邊度？邊度痛？哇！做咩啊？哇！你漏 M 啊？嚇！姨媽到你又唔好嚟打波啦！啊，不過唔係咁嘅年紀，姨媽都好大啦，陪下佢啊嘛，翻屋企。唉，總之我唔咁早打我女神個逼劑啦。你頭先冇話佢打逼劑喎。我講就梗咁講噶啦，唔通話要對準咗瞄住嚟打咩？
咁依家點算啊？而家，唉，我諗都係要我出炮。我戚冠軍由國家隊嘅1號球員變成3號、5號，跟住變成一個監躉。喺呢幾年裏邊，我偷呃拐騙、奸淫擄掠、殺人放火、非禮、強姦、輪姦、雞姦、誘姦、迷姦，呢啲幾乎我全部都諗過晒。咁係為咗咩？係為咗自暴自棄，係為咗糟蹋我自己，係為咗證明我已經唔再愛羽毛球，亦都為咗證明羽毛球都唔再愛我。但係今次見到你哋咁認真，喺我心裏邊又燃起咗一個火焰，容許我用我嘅身軀化身成一道保護你哋嘅圍牆。咁大家都知道，戚冠軍唔係流㗎，羽毛球係我發明㗎，仲有壘球。屌你冷樣！踢拖鞋打咩波嘛？唔可以着拖鞋打波嘅咩？唔俾。呢個點？咦？咁遠嘅，傻傻地，唔怕，打殘佢，幫阿婆個逼仔報仇。講咁耐悶到我哭啊！幾多歲來啊？戚冠軍係當年國家隊第1號人肉長城，我哋要喺佢身上攞1分。好啊！我今日真係好想同佢打返場。有冇火？呢度唔吃得應啊！做人冇火唔得㗎。戚冠軍，前國家隊後輩黃龍威，聯誼會出翻去！我叫你即刻出翻去啊！星期6 8節，星期日9 5節，做乜嘢？好厲害！大師啊，唔好咁啦！對出嚟！話咗你姣婆守唔到寡㗎啦！人才嚟㗎嘛你係？嗱，今日我哋就人才仔仔。同時間做佢3個賭場，我睇佢哋有幾多師兄同我哋鬥。你中意邊個位，自己揀。我今日嚟同你講，我唔會同你哋打劫噶啦，以後唔好再揾我。喂，一場兄弟，你唔係講啲咁嘅嘢係嘛？我同你唔係兄弟，你再揾我，我報警。喂，講啊！你打羽毛球打懵咗你啊！報警你估你真係少年警訊咩？你又知道我哋個竇喺邊，又知道我哋成盤計劃，啊？你話報警，
你點走啊？如果我走唔甩，你話我會唔會嚟啊啦？防守簡直係燒火嘅價錢，豆腐渣嘅水準啊！我哋唔久受，唔頂得好耐啦。嚇！哇！石油氣啊！喂，小心！我先記住我用爆炸佢！我唔係笑乜嘢？笑乜嘢？笑乜嘢？你笑乜嘢？笑乜嘢啊？我同你講咗，我同佢冇關係㗎啦。所以咪帶你翻去打波咯。哇！戚冠軍果然係人肉長城啊！喺佢嘅防守同埋唔久受嘅強攻之下，已經一分一分咁追上嚟，係一分一分咁追翻上嚟啊！好，全力投射！上！啱唔啱啊？我鍾偉祥啱。哦，原來泰山來，有幾個神水喎！喂！啊，點啊？幫到你未啊？你個牛王嚟都唔掂啦，師妹，係咪到咗此份廚點冇人來就要廚聲佢知嘅？冇錯，一去到11分之後就閃燈，閃完燈之後變白燈，如果都換唔到人，取消資格。好啊，能蟹仔！乜嘢係能蟹仔？我唔知。喂，佢行啊！喂，你係咪諗住就咁走啦？係嘛？喺我屋企搭下先得㗎。放石油氣，我哋冇槍打死你哋啊！原來劉丹唔喺現場啊！而家場比賽仲爭1分就要換人。如果劉丹喺指定時間翻唔到嚟嘅話，呢場比賽佢哋就要判輸㗎啦。嚇！咁究竟佢哋講冇得切翻嚟咧？我哋日月翹埋雙手，俾佢啲開波，我哋唔接，等佢啲贏，我哋乜都唔使做，就撈冠軍咯。唔得！我哋身為一個運動員，要有運動員嘅精神。如果你要用呢啲方法嚟贏呢場比賽，咁當初叫我嚟訓練你係為乜啊？
係為咗啲乜啊？冇錯，知真係睇我唔起嘅，我要贏得公公彩彩，來啊！嗱，呢啲就叫體育精神啦。係啊，我而家都好想劉丹可以講到翻嚟啊！上天俾啟示我想打翻波。我淨係想打羽毛球。我哋放監咪講過啲咩啊？我哋3個要重新做人啊！大哥，丹哥，今次係最後嘅一次。盡幾次路，無論受盡多少奉上，無論再要奮鬥幾次，才共點解你要揀打羽毛球啊？點解你要揀一樣自己唔得嘅嘢咧？咁你點解要打返羽毛球？我由一個大賊轉型成為一個成功嘅運動員。途中真係要犧牲好多嘢。大師成日同丹哥講，由呢一分開始，係咁追，係咁追，一定可以反敗為勝。當初打劫又係你教嘅，打羽毛球又係你話嘅，點解我哋要咁做啊？撐你咯！容許我用我嘅身軀化身成一道保護你哋嘅圍牆，等大家都知道，擊冠軍唔係流㗎。越係做得唔叻，越俾人笑，就越係要做。街。哎呀，場館裏邊嘅燈已經閃起咗啦！如果喺指定時間裏邊，劉家隊真係趕唔到翻嚟嘅，咁唯有判精武體育會8戰2勝啦！做咩啊？做乜嘢啊？做咩冇全上支鏡㗎？我問你係向嚟嚟，我打電話投訴佢，停課。
唉，唔好意思啊，雖然你哋趕到嚟，但係已經過得法定時間，你哋已經輸咗啦。恭喜晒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實至名歸啊！你哋真係恭喜晒啊！冠軍，恭喜晒，恭喜晒你哋！我哋今晚嘅冠軍隊精武體育會，耶！劉丹隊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掟佢。雖然咧今晚嘅賽事係充滿住戲劇性同埋峰迴路轉，但係冠軍始終係冠軍。汪涵，俾你熱烈嘅掌聲！世界級冠軍啊！爆出來啦！我哋頒呢個獎杯。你講。哦，我哋由教練嚟講下，而家得獎嘅心情係點啊？偏，我一直以為我契冠軍，就冇人會再睇我唔起。那契後又覺得冇乜分別。誒，同我哋練啫，唔係搏命咁打波，又流汗，又辛苦，又腳軟，反而覺得好實在。唉，真係百思不得其解。你大個仔㗎啦。多謝你。就係咁樣發生咗喺呢班運動員嘅身上，咁究竟下一個奇蹟又會發生喺邊度呢？各位觀眾，後會有期。齐冠军，齐冠军，好久不见。
这个就是我经常跟你说过的非常厉害的国字号选手。哦，这样大名。他经常啊把羽毛球挂在嘴边，而且老说羽毛球是他发明的。不是我弟弟。前面有看你们打得不錯啊。要不要一起來玩玩？同國家隊打喎。一起來吧。好啊。好啊。阿長到你啊，大家。好啊。打啲喂。喺上世紀1870年嘅夏天，先祖戚繼光將軍、先祖母戚美珍破天荒咁樣合作一部大型嘅室外連續舞蹈音樂劇《彩色 3D 電子天鵝湖》，本人有幸參與演出。本人嘅角色就係演出一粒電子，雖然微不足道，但係影響深遠。可惜因天雨關係，天文台宣布所有室外活動被迫取消。呢件事喺歷史上雖然係微不足道，但係對於本人嘅身心經已造成不大不小嘅創傷。鑑於本人認為廣大嘅市民需要正當嘅康樂活動，有感而發，終於發明咗羽毛球。合拍旗幟將升起。